喎，係只有咧21歲嘅學生。咁然後咧就呢個班同和言談當家小花男之稱嘅，佢不單止咧就攞過好多全國啦、全市相關嘅比賽冠亞軍啦，仲曾經以單腳雙楆1分鐘114嘅成績創造咗新嘅基尼斯嘅世界紀錄㗎。國家咧都非常之厲害喎，因為咧嚟緊咧720個道館，剛才做嘅是720個道館。我啱啱咧就試行咗咧720度轉嘅平面消息嘅。其實呢個咧係非常之困難嘅，因為咧其實你要用嘅腳掌咧嚟到控制個面咧，仲要轉翻720度咧，其實都係花咗好多個功夫去做㗎，都唔見咗好耐時間。3秒鬆嘅。好，嚟緊咧就係單腳雙楆嘅消息啦。第一個運用咧就係學生嘅右腿，即係兩個面咧就係隻字嘅。這個動作是由天地女來指導。那麼3秒雙點，那雙手雙點，這個動作是天地女來指導。呢一類運動手創嚟緊嘅咧就係雙腳雙楆啊。在全國比賽當中，台灣男空給過加分。其實呢個表演呢個項目嘅話咧，郭師傅就話咧喺個比賽嘅賽事咧就會加分嘅，嚟緊阿木生而家呢個咧喺面上面爬演呢個消息咧，就叫壁虎爬山。龍擺頭，龍擺頭叫嘅就係。後打嚟緊嘅就係後打，最經見到阿學生咧就係這是第3動作，在比賽當中，他在哪個加分？咁咧，國師傅就話咧，學生咧呢一連串嘅消息咧都係佢哋國際嘅賽事上面啦加分嘅。左右的跳躍，這個是一般是在表演之後的。咁頭先我哋係所有表演嘅項目啦。這是天地女來發展的體驗。是天地女來把這個發展所謂鍛鍊。而家呢個咧動作咧就係邊個人咧就係手指發明嘅，咁你見到我學生咧就係雙腳咧就係控制住個花面啦，而佢嘅雙手咧就係實住嘅一啲嘅花根嘅，咁其實咧就係好講求咧佢個平衡力嘅，因為佢上面咧雙手咧係對住兩個嘅花根嘅轉動啦，下面咧亦都係即係做緊一個嘅踢毽嘅動作嘅。常人說一心不成二用，現在他已經一心二用。好，而家頭先咧，阿郭師傅話呢個項目已經好犀利㗎啦。咁咧，其實再咧用翻呢個單腳雙楆嘅動作，再轉埋花根咧，就令到個難度分咧就係加10倍嘅。這是跳繩體檢。嚟緊咧就係阿學生嘅時間就係跳繩踢毽嘅。兩個的結合體。咁樣將跳繩同埋踢毽兩個嘅項目咧，係結合起嚟嘅。這個需要有很協調的比例。咁啊，郭師傅就話咧，好需要咧就係阿木生咁嘅協調力㗎，因為咧需要平衡得好好咧，先至可以兩個動作一齊結合咁樣做㗎。Yeah.